有冇諗過熱氣球就離你咁近啊？親眼見到天空上面過百隻嘅熱氣球。梅餅啊，即係用炭燒燒出嚟個烏茶刺身啊，係張住晒成個口，哇，好正呢個，超脆。佐賀和牛漢堡排嘅專門店，因為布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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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好好食喎！佢流晒汁咯，75蚊港幣咯，平到嚇死人咯！食和牛漢堡扒喎。大家好，我係阿陳。如果你係新觀眾，呢個系列我會同大家分享日本深度嘅旅遊資訊，幫大家揾更加多日本秘境，體驗各種千奇百趣嘅活動同埋特色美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。咁我哋今日一朝早咧就揸車嚟到呢一度係唐津市啊。我哋今日要睇一個好大型嘅秋祭祭典啊，係哇勁多人咯，而家已經哇超級多人啊，真係呢度只係其中一個位咋。每一架咧前邊條繩都好長嘅，有一啲小朋友帶頭陣喺前邊拉啦。好精美啊！每一架車都成個都係木做嘅，同埋佢哋係人手去拉嘅，包括佢哋嗰啲動態啊，全部有人吹笛啊，都係佢哋人手去做出嚟嘅咯。咁呢啲花車咧，全部都係好有歷史㗎啦，係一個文化遺產嚟㗎。咁咧 total 有14架花車咯，就係逐架慢慢咁樣出場。每一架花車都會隨住佢哋自己嘅節奏咧，有啲可能會跑啊，有啲可能會行快啲啊，有啲可能會行慢啲，就係隨住佢哋嗰個花車嘅 style 啦。點啊你？對咗上最前喎，無啦啦好勁喎！好正啊！人哋跟住係咁，佢哋會叫囂一沙一上，聽唔聽到啊？有啊，假如聽到啦。你知唔知全部都係成架車都係木做嘅？佢哋所有嘢咧都係用人靠人去吹笛啊、打鼓啊，跟住又靠人去拉嗰個前後搖啊，嗰啲都係靠人手啊，所有嘢都。你好嘛？你好，講呢招，好笑呢度啲日本人超熱情咯。臨尾咧見到佢哋係撒鹽定唔知係撒米咧，就係我嚟辟邪嘅。成個遊行路線都幾長㗎，就係沿住呢一條下町街啦，跟住就行到去唐津神社。呢度兩邊咧全部都係佈滿晒好多小販攤檔咯，可以食下嘢。哇，度有燒魷魚喎，梨啊有梨啊，秋月。哇！呢間小丸子全部八爪魚勁大嚿擺晒喺出邊，沿住呢一條街咧行緊去唐津神社啊，即係頭先山車出嚟嘅嗰個位啊。神社隔離咧有展示晒頭先出場過嘅所有山車啊。鳳凰苑頭先見到鳳凰啦，金獅子原先其實係有16架山車㗎，但係有2架咧保存唔到啦。呢一個山車咧已經維持咗150年歷史㗎啦，咁至今咧就仍然保存住14架咯，有2架就已經冇咗啦。而家試下神社外邊賣緊呢一個係梅餅啊，即係用炭燒燒出嚟㗎，現場包完再即刻燒。幾多隻？係熱辣辣嘅，暖粒粒㗎佢，係軟綿綿㗎喎。好似好食咁啊！幾好味喎，我覺得。係啊。佢好似紅豆土餅，不過佢外邊咧又燒咗，所以係脆脆地咁樣。我覺得甜啲。今日嚟參拜嘅人咧真係特別多，個個睇完山車都會嚟拜拜咯。9點半開始出發啦，遊到4點半啊，遊足全日。咁因為呢個 area 咧，成條路線好長好長好長。咁
頭先喺唐津睇完祭典咧，就揸多咗半個鐘車左右啦，嚟到呢一度係夫子啊。因為呢一邊咧係入到嚟一個漁港啦，呢一度係好出名食一個新鮮嘅烏賊啊，食烏賊刺身嘅。揾咗一間餐廳叫大和，大和喺夫子咧都幾出名㗎。咁然之後出邊咧依家係好多嘅人已經排緊隊等緊入去㗎啦。夫子咧就係咁樣俾成大個海包圍住，其實呢一度係一個避風港嚟嘅。咁頭先由唐津入嚟夫子咧，就係經過咗上面呢一條大橋咯。呢一度咧成大片漁港啊，所以我哋食嗰啲嘢咧一定新鮮，就喺呢一度即時捕。最終我哋排咗個半鐘，終於入到嚟啦！而家點解入到嚟咧？我哋就嗌咗去當日嘅我少少咩，就係就咁一個烏賊刺身定食啦，魚刺身定食啊，下邊嗰個有埋餃子嘅。呢間店鋪用嘅米咧係真係佐賀原產米，好正喎！呢個真嘅原米茶嚟喎，直頭啲原米粒粒喺度。好香原米味。而家首先上嚟嘅咧，佢哋叫做蒸餃喎，佢哋稱為。點佢哋呢個係芥末，再加一個醋。好好味喎，好 juicy 喎裏邊，墨魚餡嚟㗎裏邊。我咬到啲墨魚。咬啲墨魚粒啊，因為好好味喎，裏邊好有墨魚味啊。好脆喎，好好食㗎。都脆。抵唔抵排咁耐啊？排個半鐘。最重點就係食呢一個烏賊嘅刺身啊！佢係好黏嘅喎，薑好黏黏嘅，係張住晒成個口咁樣咯。試下呢個烏賊嘅天婦羅啊！呢一個就係好嘅天婦羅咯。一間食海產嘅鋪頭嚟講，個天婦羅做到呢一個質素係好好咯。哇，好正呢個，好爽脆裏邊嗰個墨魚。超脆，佢墨魚天婦羅咧熟咗之後，佢係爽脆，唔係擦子膠嗰種啊，絕對。海老味噌湯啊，裏邊有3隻蝦，哇！我哋今晚住嘅呢間旅館好靚咁喎，而家嚟到我哋今晚佐賀嘅古湯溫泉啦，今晚係住溫泉旅館啊。其實呢一間溫泉旅館咧，我係求其揾嘅，隨便揾，但係估唔到有驚喜喎。我本身以為咧係好普通嗰啲民宿啊，細間。幾大？哇，幾大喎！哇，Kire， 好靚喎！哇，仲要望晒庭院嘅喎。じゃあお食事のお時間。6時できますか6時。はい。シャワーもあります。係。叫你沖咗涼先入去，要裸體嘅，全裸嘅，唔可以着衫。係，要除晒佢。6時半。朝ごはん何時がいい7時できますか？佢驚我哋太早，佢問。8時半 we check out。係啊，我哋瞓榻榻米啊！今日呢位老母第一次住溫泉旅館，認真嘅溫泉旅館第一次住。今晚我哋呢間房係包晒早餐晚餐嘅，咁大間房，其實真係等於2間。我哋呢度2間房連通咗咯，好 good 喎！但係呢度睇下個廁所先，去溫泉嘅設備都有晒㗎啦，毛巾啊、小膠袋仔，天頂呢啲位咧全部都係木設計嘅。我好中意呢個走廊位咯。啲人夏天咪就係坐喺度食。係啊，我覺得好靚喎，晾隻腳喺度食西瓜嗰啲咯。但係呢間係真係幾意外咯，好古樸嘅古式屋企，但係佢係精緻嘅、乾淨。台面都已經配備好咗一 set 茶具㗎啦，有呢個小點心，好可愛啊！就喺我哋間房隔離啫，就係我哋溫泉嘅地方啦。咁依家仲有1個鐘先食飯，所以就去浸咗溫泉先。而家試下呢一個杏仁布甸先，係咪杏仁糖水咧？試下先。冇味啊！勁水潤。哦，佢係好嫩，好似燉奶啊，但係食唔到杏仁味咯。杏仁喺邊啊？杏仁唔見咗。杏仁喺度，揾翻杏仁。好，浸完溫泉翻嚟啦。個溫泉咧就麻麻地，有啲歷史啊，睇得出佢好細啦，入到去哇，得咁樣嘅就原來佢係 indoor 嘅，就完全望唔到風景。而家開始慢慢幫我哋砌我哋今晚食飯個檔口啦。然之後呢一位老母話：好慘啊，覺得人哋咁一碟碟拎過嚟，覺得佢哋洗嘢好慘。第一次食懷石料理嘅人嘅評語，竟然係話日本人好慘洗碗。係啦，好辛苦。乾杯！我哋今日嘅頭盤咧，首先就係有一個豬肉沙律啦。佢呢個魚咧，上面捲咗好多魚皮喺度喎。啲魚皮好食。
好爽啊應該。好爽。嗯，呢個係一個白身魚嘅刺身啦。我個刺身唔得喎，有骨嘅食到。嗯，係咩？我冇。係啊，唔得啊個刺身，好多骨喎真係，你哋食嘅時候小心啲啊！我話掠咗兩條出嚟啦。你睇下呢個成條都係骨嚟㗎，新鮮淮山配醋漬咗嘅昆布嚟嘅呢個。哇！一個燉蘿蔔啊，上面係牛嘅唔同部位，有牛筋，哇好香好清啊！佢個湯燉得，哇個湯好好飲埋喎要，唔錯出色，好多汁嘅蘿蔔。試下呢一個係茶碗蒸啊，好水潤啊，見唔到佢？咚咚。哇，好滑喎，真係！雜錦天婦羅有蝦有蔬菜啦，咁隔離有個蘇巴，都幾香，我覺得。呢個蘋果，蘋果你都噏得出嚟，呢個番薯，洋葱嚟。哇，好濃郁喎！呢個味噌湯唔係普通嚟嘅喎，真係魚湯味啊！係嘛？係咪真係㗎？定你聽到我噏係魚就話係魚啊？係真係魚嚟㗎，有魚骨。係嘛？哇，好甜啊佢個湯，哦！喂，食飯啦！嗰個話放低咗雙筷唔想食啦已經。但係你睇個肚腩幾大？哇，早餐都好多嘢食喎。好靚嘅飯。都係琴日嗰啲飯。早晨啊，大家！咁今日咧早餐咧，我哋就喺餐廳裏邊食嘅。早餐食物就唔係話好豐富啦，咁一般咧都係啲凍嘅前菜嚟嘅。咁有煎魚，有呢一個煮麥凍豆腐啦，有個玉子燒啦。係，我係我。佢呢個豆腐咧好實淨，但係好重豆味喎個豆腐。呢個係一個味噌蜆肉湯嚟，裏邊有啲蜆肉喺度。呢啲蜆都幾鮮㗎。整體呢間溫泉旅館咧，我哋4位一晚咧就係住咗3300蚊啦，除翻一個人就係850蚊左右，對得起佢呢個價錢嘅。食物我覺得唔差啦，都 OK 啊，豐富嘅。雖然溫泉嗰一 part 咧，我就覺得輸蝕咗少少，因為環境一般般啦。咁不過呢間旅館嘅職員啊，全部都係好 nice、好友善嘅。以咁樣小本經營嘅溫泉旅館嚟講咧，我哋而家呢度都有6台客人，其實佢哋嗰個入住率都幾高咯。哇！我哋間房一朝早望出去係咁噶，勁靚咯呢個庭院。拜拜。勁有禮貌。好靚喎！好開心啊！各位好凄慘啊！本身今趟行程最重要就係睇呢個佐賀熱氣球節啊！我本身好完美咁樣 plan 咗最後2日嚟，原來今次因為天雨關係啊，頭幾日咧已經取消咗啦，跟住連最後尾呢一日咧都全日日程取消咗。都唔緊要，本身諗住 plan 埋聽日咧就可以睇呢個日出升熱氣球嘅，但係嚟到咧所有小學生都係冇晒啦，咁跟住又冇人啦，完全冇職員啦，咁我就問今日係咪取消咗啊？佢話係，今日係全日都取消咗，咁我就話咁聽日有冇啊？佢就話明日は知らない，真係唔知啊，聽日特登趕過嚟啊！好 sad 啊！我唔明點解今日咁好天都唔起飛啊！你見唔見到而家個天其實幾靚，都唔開啊，全日冇喎。睇唔到熱氣球，嬲嬲地就去 supermarket 要瘋狂掃一輪嘢食先。哇，勁大隻，780 yen，連埋稅843 yen， 40零蚊2隻。好啦，咁而家睇唔到熱氣球咧，就嚟食飯啦。咁我就喺佐賀站啊附近揾咗呢一間專食佐賀和牛漢堡排嘅專門店。唉，睇唔到熱氣球都要食好嘢啊嘛，激死我！哇，好精美喎！佢係擺喺個鐵板上面㗎，仲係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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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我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店鋪人氣 No.1 啦，有一個係炸嘅，一個係煎嘅，兩款都有。咁仲有少少薯條喺隔離嘅喎，原來。我整得好食啲啊！我覺得你整得好食。講真講假啊！我哋係啲牛唔夠佢哋靚嘅，即係你食得出佢個牛係靚牛嘅而家。佢好嫩㗎，好鬆軟㗎。因為佢係佐賀和牛啊！哇，呢個係炸嘅嗰個和牛漢堡排，裏邊咧勁油咯，超肥滋滋。哇，好好食喎！佢流晒汁咯，超誇張。哇，好好食，佢連個汁都好好食。呢度啲飯好好食。係，呢度啲飯真係好好味啊！嚟到佐賀冇一餐試嗰啲飯係唔好食咯，真係平到嚇死人咯！而家呢個成個餐先至75蚊港幣咯，平到嚇死人咯！食和牛漢堡扒喎，仲要有配菜咯。而家試埋呢一個煎嗰一塊，配埋佢哋呢個係最有人氣嗰個醬汁。佢呢個醬汁咧，睇下啲洋葱蓉喺裏邊嘅。好鬆軟喎真係，中意佢裏邊有咁多洋葱喺度咯，係仲咬到啲洋葱顆粒感。
好香洋葱味啊！佢連個汁都係洋葱汁嚟㗎，因為有炸好定煎好食啲啊？我中意炸。我都覺得係，唔怪之炸嗰個係名係 No.1 啦，然後再配埋隻煎蛋。早晨啊，大家，今日係佐賀熱氣球嘅最後一日。今朝早咧5:3校鬧鐘起身睇，佢竟然係公佈今日有開嘅最後一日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6:30左右出咗嚟，太陽都未升起嘅，又係未起晒啊！太陽未起晒就衝出嚟啦。好多啊！哇，升晒啊！我哋出嚟嘅途中見到啦，我哋揾到個點啦，中途坐車過嚟已經見到咯。Oh my god！佢而家咧仲係升緊嘅狀態咯。今日咧佢哋嗰個起飛點咧係揀喺佢哋自己想起飛嘅地方啊，唔係 group 埋喺同一個地方。跟住所以呢度周圍都有啊，其實。狸貓喎。係啊，say hi啊喺度啊，好搞笑啊！佢過緊嚟啊，正面啊見到。哇！好開心啊！因為佢有比賽規矩啦，佢哋就要睇下自己個點飛到去邊個位咁樣，所以咧佢哋而家其實係有啲喺對面飛緊過嚟，有啲又喺後邊飛緊上去前邊咯。同埋全部熱氣球咧都有唔同嘅造型、唔同嘅樣，有啲好似狸貓咁啦，有啲好似恐龍啊，有啲有個心心啊，有啲成個益力多咁樣咯，好得意啊！好好笑啊，益力多啊！跟住隔離呢一個咧，勁似可樂樽啊！飛機杯嚟㗎。好似係喎又。而家我哋喺架車度追逐住啲熱氣球啊！哇，都會輸啊！而家又再揸車揸咗嚟前啲呢個位咧，接近啲佢哋起飛嗰個位啊，好近，真係好多啊！我覺得呢度咧依家有過百隻熱氣球喎，好誇張。同埋咧，佢哋 keep 住都仲起飛緊咯。而家成個天都係啊！其實我而家環繞住，即係我後邊有好多啦，呢度都有咯，好似喺個民區裏邊穿插咁啊！佢哋。好感動啊！真係，今日最後一日咧，都終於睇到今次重點嘅熱氣球啦。雖然成個熱氣球嘉年華咧就取消咗，但係咧熱氣球競技大賽都仲有咯。其實佢哋係要不斷飛去唔同嘅點攞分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基本上而家喺佐賀揸住架車周圍去周圍走，成個天咧你都會見到好多嘅熱氣球㗎啦。好開心啊！我覺得好幸福、好幸運啊！本身我哋琴日係本住，應該冇㗎啦。激死我！今朝早咧就特登都係上佢哋官網睇一睇有冇，最終都係有啊，真係有啊，圓滿啊！今次滿足。今次呢個佐賀之旅咧，我睇到已經覺得好滿足、好開心啦。咁所以今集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幾好味。講翻頭先嗰句好誇張嘅言論先。好啊，好食啊。震驚咗10萬人口咁啊，好似。不過冇嘢咁㗎。冇興趣啊！你冇得食㗎啦，你話。